今日維修呢一部製冰機，足足同佢維修保養咗有10年啊！用到而家都仲可以用。今次過嚟就係講係清洗加食種，換咗個泵，因為漏水。10年嘅機，仲用到而家仲咁健康。一陣轉頭再清洗下呢個部分。而家清洗緊條管，拆條管清洗，再清洗埋個水兜，清洗埋個水泵，清洗埋個水箱。因為冰機嘅話咧，定期清洗咧，第一會襟用咯，第二嘅話咧就啲做出啲冰咧比較靚咯，唔會話有黑點啊或者污糟咯。因為啲冰機長期唔洗嘅話咧，你見幾多水啊？啲水都係好黑㗎，所以基本上一年最少都要洗一次啦。維修製冰機，55311921，俊雲電器維修。